抹窗係咪真係咁輕鬆？聽下專家點講。好多時咧都會用啲伸縮棒咧，就會抹出邊窗出邊嘅，係啦。咁就會擔心會唔會唔小心跣手啊、跌落街啊咁樣，尤其是抹啲大型嘅玻璃啊咁樣。好啦，咁咧可以自己自製一個安全繩嘅，因為先。立即訂閱頻道家居疑難，就隨時揾到答案啦。就冇專係呢啲嘅安全繩，咁所以咧你可以譬如我哋咧就喺呢個鴨寮街度買呢啲咁嘅有彈性嘅繩咧，方便你可能喐嗰陣時抹嗰陣時咧就伸縮嘅，係啦。咁另外咧就配翻兩扣咧，一邊咧就勾翻喺個收縮棒度啦，另外一邊咧就扣喺個窗架嗰度，係啦。咁當然啦，個窗架你睇咗係即係穩陣啦，咁你先放落去啦，如果唔係都冇意思啦，咁同埋咧基本上窗架咧係夠承重㗎啦，咁你就會方便，咁你咧就伸出去嗰陣時咧，萬一有唔小心跌出去嘅話咧，係啦，咁咧佢都會起碼會同你吊住喺出邊嘅，係啦，就唔會咁容易跌落街㗎啦。